好啦，講呼籲兩句，攞個咪先啦。Hello， 哇！今日好開心啊，見到即係我唔知道咁多朋友，心姐又嚟啊，工又嚟啊，有緣啊嘛。咁啊，嘉榮係啦，咁所以大家有冇買啊？買咗先得嘅，夠啦一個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咁我哋點樣可唔可以落去？你成棚 fans 等緊你喎。排隊啊！喂，等咁耐，每人起碼買2盒都起碼 minimum charge 啦，係嘛？一個幾多錢啊？一盒幾多錢？634啫嘛。哇，夠啦！佢哋買啲 box set 都唔止啦。咪咯，咪就係咯。咁鬼貴啲 box set，我都幫襯過買啊，大佬啊，真係。唔怪唔怪，呢啲話咁一人起碼要2盒啦，係嘛？哦，起碼咁呢班落去冇點樣？我哋係咪排咗隊？係咪？可以嚟㗎啦。好，我哋嚟得㗎啦，嚟得㗎啦。我幫你拎住，佢哋係想你簽名嘅，就係咁樣啦，好簡單嘅一個。要乜嘢？阿師一坐落就好生意啦。拜拜。真係搞到我同方力申好似好冇 face 咁樣添，真係走埋呢個先生。死纏爛打啊！我跟唔要搣嗰啲牙。點都要掠㗎啦，我掠到有人埋嚟為止㗎啦，基本上。希望大家可以繼續盡一啲力啦，好唔好？好嘛？你真係好鬼善心嘅。Hello， 你好啊！多謝晒。我儲齊1套啦。哎，好啊！你一個。係咩？真係。儲齊1套係咪？冇錯，儲1套之後再買過。第2套啊！再儲第2套啊！冇錯，嗰邊係咪有西方音樂啊？好啊！呢邊有中方嘅餅係嘛？做咩啊？嚇？各位朋友嗱，我左手邊咧都有劉德華、張學友啊，譚詠麟嘅簽名月餅嘅喎。我想捐多啲，你捐得就捐得就你捐得冇捐啊！你有追聽啊？你仲有錢嚟快捐多啲錢啊！叫咗啦！哇！俾啲掌聲佢！真係犀利嘅。喂，碌卡啊，知唔知得㗎？下次我整個碌卡機俾你碌卡嚇。喂 ，Hello， Hi， 呢度有志蓮淨苑嘅月餅賣啊！哇，睇住你望住我啦喎，係咪先？走唔過你嘅眼神啊！啊，好啊，好嘢，逃避我眼光。準備先，你買一個先，教育基金買咗啦！哇，教育基金，我哋呢一個志蓮淨苑教育基金係俾啲小朋友嘅，係咪啊？係。你好辛苦，你講兩句。唔怕，OK，算啦。Hi，係我係啊，我係 Hi，係啊，買月餅未啊？買月餅未啊？買月餅未啊？最後一次食月餅喎，呢度有咩啊？咩啊？我都唔知。有白蓮蓉、藍棗蓉，又可以做善事，5人開心到爆炸。你哋要俾我落去掹住啲人先得㗎，我平時係要掹住啲人。佢哋就想要啲人睇下，係咪啊？真係。想啊！爭個手腳，哥哥，哇你好靚仔啊！你買月餅未啊？喂，冇有個避我，你係咪先？你未買月餅，肯定未買，肯定買咗，買多個，我唔信。哎呀，好嘢啊！嗱，趁你未後悔嘅時候，快啲過嚟買1盒。嗱，翻到屋企一定喊啊！講到你個樣，買到個靚仔啲啊！唉，而家唔買今晚係咪會抌心咧？我好傷心啊！唉，兩邊都可以入嘅啦，可以，因為買嚟今日㗎咋，真係。最緊要係做到善事啊嘛！係啊，我哋好多善長仁翁嘅香港實在，所以過嚟啦，香港嘅過嚟啦，善長仁翁，過嚟啦，你哋係好人嚟嘅。佢哋唔可以流水式咁行嘅，可以停一停，望一望呢度，的確係有何韻詩喺度嘅，你冇睇錯。呢個唔係問題，係月餅係問題。咁佢行近啲又可以見到多啲嘢啦，係咪啊？Hello， 小姐，你買月餅未啊？我哋呢個志蓮淨苑教育基金做善事，又有月餅，你一句笑得幾開心。係啦。請而欲步啦，埋嚟呢度望一望。好有善心啊，好有善心啊！我哋鼓掌，俾啲謝。good 啊！睇嚟都買好多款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出嚟買。係啦，心姐。我要再去做第二樣嘢。我都